話祝聖聖枝，其實我唔係祝聖聖枝，嗰啲係樹枝嚟啫，唔係聖枝嚟嘅啊。咁就我唔係祝聖樹枝添，我係祝福樹枝啊。咁就祝聖同祝福咧有啲唔同嘅啊。咁樣就以往咧，可能喺香港嘅教友啦，咁樣就可能睇嗰個聖物咧睇得有時啊，有啲教徒咧睇得比較上神怪咗，可能少少係因為俾嗰個祝聖嗰樣嘢少少誤導咗都唔定嘅。其實嚴格嚟講咧，嗰個係一個祝福嚟嘅。咁就所以喺英文嚟講咧，嗰個係叫一個 blessing 嚟嘅，唔係一個祝聖咁嘅啊。咁樣就當然啦，你翻譯你話你祝聖得唔得咧？咁我唔知啦，但係比較上恰當咧，就係用一個即係祝福嗰個字眼比較上好啲。咁就嗰個祝福本身樹枝又好其他聖物又好，十字架又好，聖像又好念珠又好，嗰個咧係一個教會嘅祈禱嗰個祈禱咧我哋祝福呢樣物件使到使用呢啲物件嘅人，因着佢嘅信德，因着佢嘅虔敬，因着佢嘅愛德，而能夠得到我哋喺祈禱裏邊所藉住佢嘅生活所得到嘅一份恩寵。